我哋今日玩倒轉挑戰。首先嚟個簡單啲嘅。簡單啲嘅，有冇提示啊？播多次。Yes, Mormas. Small mas。關於啲咩㗎？關於文具嘅Yes, Mormas. 三個字嘅雙面膠紙、 3個字嘅燒膠紙、膠紙都得兩個。訂書機。攞個道具出嚟。Les small mas。三望石，三三望石，泰文嚟㗎。三望石，三文紙。文具喎。三咩啊？應該開頭。三角尺。冇錯。不得了。三角尺都俾你出。出色出色。出色。 Yes, Mormas. 三角尺。咁我而家播一個，睇下你哋估唔估到啦。你哋估唔估到係咩咧？